大家好啊！咁咧呢一個咧係我第二次分享八字啦。咁就再講申明一次先，我只係業餘嘅啫，就純粹係亂講嘅啫。咁如果講得唔啱啊，講得唔準啊，就多多包涵。咁呢個嘗試嚟嘅啫。好啦，咁呢一位就係我個好朋友啦。得到佢批准，嘗試講一講啦。佢係壬水嘅，其實同我一樣，我都係壬水嘅。聰明啦，江河之水啦，屬於陽水嚟嘅。天干咧就有七煞啦，同埋劫財，戊同埋癸啦咁樣。有煞就先論煞啊嘛。佢就係特別嘅。其實我幾年之前同佢睇咧，啱啱初學我都睇過佢嘅。戊癸就合火嘅，咁火就係佢嘅財啦。咁你見到我克者為財嘛，所以佢地支坐咗兩個午火咧，所以佢係通根㗎。咁見到個財就唔係財啦，咁所以佢合出嚟嘅財咧就係財啦，即係佢嗰種威力係大嘅。咁就財就唔代表有錢㗎嘛。咁其實天干就個個都有正財偏財啦，咁唔通個個都有錢咩？就係起碼對擁有賺錢係有興趣咯。有啲人真係冇嘅喎，有啲人真係唔係話咁多人中意賺錢嘅喎。咁以我所知都係啱嘅。呢個朋友嘅性格都係比較喜歡賺錢嘅，咁對各方面投資都有啲興趣咁樣啦。係啦，因為講朋友就比較容易講啲，因為識佢啊嘛，講錯機會比較低啲。但係當練習啦咁樣。咁佢呢個叫做戊癸有塊火嘅。咁好啦，盲派八字嚟講咧，佢就話要做工嘅。其實就佢一日合咗咧，都做唔到工嘅喎。所以佢呢個財星咧係不能發揮出嚟嘅，直至到佢有俾人做工。以我所知點去做工咧，就係話佢個甲一入嚟咧就開始做工啦。我陣間睇下大運啊、流年有冇咯喎。等一陣間留翻呢個 point，到時睇呢個大運同流年再傾啦，係啦。但係就我自己睇法咧，就係佢個命嘅重點就係喺呢度咯，就係喺個戊癸化火裏邊。去點樣去解開呢個戊土？佢一解開咧就活噶啦，咁佢就可以發揮到成個七煞。七煞梗係好啦，即係人咧冇煞氣咧，咩都做唔成㗎。點解八字話有煞先論煞咧？就係話一個人你明冇煞氣，根本就唔知發生咩事，亦都好容易俾人蝦。人梗係要有少少煞氣喺江湖上面先可以立足㗎嘛。好啦，另外一個點就係睇到佢下邊都睇到啦，佢話有一個叫丑午就傷害嘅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太太咧都有少少好似耳仔唔記得咗係咪聽錯啦，好似耳仔聽嘢有少少輕微問題嘅。可能就係呢樣應咗啦，因為唔係佢嘅夫妻宮啊嘛。丑係個身體嘅頂部頭部啦咁樣。都係有咁嘅機會，但係呢個都唔算嚴重嘅，因為佢有兩個午啊嘛。就分薄咗嗰個力量咯，所以都輕微嘅啫，即係平時人哋唔講都唔知嘅。咁咯，係啦。講翻啲地支啦，地支繼續佢有個將星啦。因為將星我都有嘅，我有兩個將星嘅。其實有將星人你會發覺咧，如果要做領袖嘅時候咧，特別有呼召力嘅，即係特別譬如話你部門容易做部門，即係你話真係即係打仗做將軍係冇可能啦，但係起碼你喺個部門做主管咯，即係通常都係話得少少事嘅咁樣。桃花啦，佢兩個桃花人緣都唔錯嘅。以我所知，佢去到邊度人緣都好嘅，咁樣都係啊。就咁咯。我識嘅就係講住咁多先。如果講嗰個地嗱，再講少少啦。佢有一個伏線嘅。佢而家係有個丑同埋酉啊嘛。有一個説話叫巳酉丑金局嘅。佢而家已經係半合噶啦，所以佢有一日個巳一入到嚟佢度咧，佢就行一個金局咯。金局係咩咧？就係佢嘅印咯，即係佢嘅即係代表佢可能對宗教有啲興趣啊。屋企啊，同埋媽媽印係媽媽嚟噶嘛。即係八字好奇怪嘅，就唔知應邊一科嘅。就冇話好定係壞嘅。總之以我所知有啲嘢發生咯。就係咁啦。
呢個就係嗰個基本盤就係咁啦。咁啊重點都係個冇咯，個七殺。好啦，咁啊講開，咁啊講下一版啦。咁去翻大運嗰度啦，咁佢就4歲開始行運啦，咁啊行緊4歲、14歲、24歲，即係中間一個行咁樣去睇啦。咁就丁、丙、乙、甲、癸、壬。咁細個啲都唔多講啦，不過就想講講就係佢好細個已經行財運㗎啦。所以佢由4歲至到差唔多24歲咧，雖然細個啊，但係都係好快就對錢有興趣啦。咁啊，以我所知都係啱嘅，即係佢都係細個啊，都到啲即係賽馬會、賽馬嗰啲都幾精嘅，玩到咁樣，即係啦。咁所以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咯。所以佢14歲至24歲都係對呢個財好有興趣嘅，就得到啲嘢咁樣。好啦，去到24歲咧，佢就留意下度行月卯喎。月卯係咩咧？就係天干地支都係傷官。跟住就34歲咧就係甲寅喎，又係喎，天干地支都係食神喎。食神傷官就係我生者為例㗎嘛。所以佢開始行24歲嘅時候咧，咁當然出嚟做嘢啦。咁佢即佢係屬於壬水㗎嘛，所以佢生出嚟嘅就係木咯。佢行咗20年嘅木運咯。咁傷官又可以生財，食傷嘅生財係啦。傷官就最怕見官，即係打工啊，冇同老闆鬥。咁佢有啲傷官見官嘅，所以佢就應該24歲開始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就多啲同老細嗌交咯。即係意見唔同啊，又唔係嗌交嘅，即係佢可能有啲意見啊，或者睇法有啲唔同咁，但係呢個世界需要傷官㗎嘛，咁咪都唔會有進步啦咁樣。咁但係就係啦，所以24歲至到34歲呢個運咧，就比較喺可能喺職場上邊就會容易同人哋有啲少少拗撬咁樣咯，因為佢個諗法係前衞嘛，同人哋唔同啊嘛。好啦，去到34歲啦，34歲咧，而我覺得咧，佢一生人係最好運，而人咧就最好就喺當旺嘅時候就運就最好噶啦。即係有咩好過係自己最壯年嘅時候行10年大運咧？係啦，咁我之前咪講過嘅，猛牌就要講嗰個做工啊嘛。咁甲咧就可以甲木就克戊土啊嘛，一克出嚟咧咁就活啦，成盤就活晒啦。咁佢就可以又有殺星，咁就滿盤皆活咯，係啦。咁克完咗佢出嚟，即係就可以佢戊癸又可以合到個火啦，咁又可以得到財啦。跟住食神就制殺喎，因為有一句説話咧就係話，即係你有難處唔緊要啊，你有即係基本上你請黑食都食飯，可以解決到問題。所以佢咧呢34歲呢10年咧，其實真係唔錯㗎，係啊。咁仲有壬午，應該壬午都有係啦。佢下邊有冇寫咧？壬午佢見到呢個甲寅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壬午出火局啊！佢喺呢個26年嘅第一年添啊，一日運已經係壬午出火局，見唔見到啊？06年34歲，佢啱啱咧就流年就行緊丙戌啊嘛，大運就行緊甲寅啊嘛，咁佢自己又有寅火喎，哇！跟住佢地支又月支又係火喎，所以佢一撻着咧就成身都係火啦，仲要有個甲可以鑿開佢喎，所以佢就有一個好嘅平台俾佢發揮咯。以我所知，佢喺公司都做得唔錯嘅，佢都係備受公司重用嘅，而都係大公司出身咯咁樣。咁就係因為咁咯，壬午出火局出咗嚟啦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一開局已經係好啦，咁佢一直行到去行咗10年好運咯。咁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因為做工啦，又有火局啦，跟住成盤都活晒啦。咁去到44歲嗰個癸運啦，咁八字好奇怪嘅，佢開咗運咧就唔會閂翻嘅。咁但係佢雖然開咗之後，佢記唔記得因為話戊癸合火噶嘛？咁而家有兩個癸喎，咁得一個戊啫嘛。咁合唔合到咧？咁樣咁就比較吃力啲咯。咁同埋佢自己屬水噶嘛，一水一嚟嘅時候要行緊咩？行緊比肩劫財運。佢而家由44歲至到54歲咧，行20年咧，都係行緊比肩劫財，即係咩？就係話自己個性格好強咯。咁冇話啱定錯㗎。咁你個人強咗，咁自然就聽唔到人哋嘅説話㗎啦。咁賺錢唔一定賺錢有幾種嘅。以我所知就係得3種嘅啫，食傷生財，
用技能去生財，一係用身體強壯去刻啲財翻嚟，亦都得，係啦。跟住就用印都得嘅，用印生旺自己，即係差唔多人中取利咁樣啦。咁都係生到財嘅。咁睇下唔同人，個個人都賺到錢㗎，但係睇下嗰個賺錢方法係點樣啫嘛。咁可能去到44歲咧，就行過呢個叫比肩劫財運啦。咁點解叫劫財咧？就因為你要賺舒服錢咧，就唔好用身體去賺咯。係啦，咁以我所知，佢應該係開始就比較即係點講啊？注重呢啲身體啊、鍛鍊啊咁樣咯。咁身強咪旺咗咯。咁亦都係應到佢呢44歲之後嘅咁就係啦。咁就比較主觀性咯。咁就變咗，因為你行緊仲有條柱係佢伏吟啊嘛。咁伏吟就係即係更加硬頸咯。因為佢係記唔記得啊？佢44歲嗰條大話係癸丑啊嘛。啱啱佢連住都係癸丑，咩伏吟咯。咁有一句説話係啦，就伏吟係啦。咁樣就係、如果就係想知多啲就咩啦咁樣，就嘗試上網睇啦咁樣。咁今年啦，今年咧就更加特別，佢係行緊呢個巳酉丑金局啊！我嗰個下邊你都見到㗎啦，巳酉丑可合金局，咁就合唔合得成咧？佢因為佢地月支係午火啊嘛，咁就火克金，就應該就合唔成嘅。咁合得成會點咧？就係、可能係會對啲宗教啊，即係印星啊嘛，即係同媽媽有關啊，屋企啊，即係印，即係保護，因為印係生我者啊嘛，即係保護佢印佢就多啲人保護佢咯，係啦。咁佢嘅水更加強咯，就可能更加固執，咁樣就係有咁嘅機會嘅。咁就係咯，咁呢個就係我嘅判斷。我盡量都唔講之後嘅事啦，因為即係之前嘅事講錯就算咯。之後我盡量都喺呢啲頻道都唔講太多咁樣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都係重新講句啦，我就唔係專業嘅，咁我都亂講嘅啫。咁以我有限嘅知識，如果有啲師傅啊、高人啊，就請多多指教啦。真係想好有興趣呢一套嘢究竟係得唔得咁樣？咁我就係嘗試去用我所識嘅咁錄低把聲音分享下啫。咁多謝大家收聽，係咁多先，唔該晒。